唔知大家有冇去過旅行？去旅行，有冇人未去過旅行？有。我唔知咧，大家有冇參加過旅行團？咁可能咧，大家咧個個都係想自由行㗎。咁但係當你去參加旅行團嘅時候咧，你發覺幾得意㗎。佢哋咧需要開茶會啦，俾個牌仔你啦。點解要咁做咧？其實咧，等你知道旅行嘅整個過程係點。另外一樣嘢咧，佢好想咧去認識下你。我唔知咧呢度係基協中學啦。咁如果喺呢度讀嘅咧，我相信咧返學一定要着咩啊？校服。一定要着校服因為外國好多學校就唔使嘅。咁香港咧仲未行到呢個制度。其實咧好多嘅學校咧，或者一啲嘅制服團隊咧，佢都要你咧去着一啲嘅制服咧，以知識別嘅。我唔知道咧你點樣去分別一個人佢係信耶穌嘅咧？我亦都唔知你有冇聽過有啲人咧就話：哇，信耶穌信到好似你咁樣啊！我就唔信。我唔知你聽呢句説話，你有咩反應咧？特別你屋企衰仔，信耶穌信到你咁樣，成績咁差，生嚿乜燒好過你啦！咁你仲會點咧？有咩反應咧？我知道今日咧唔可以憑我哋嘅樣去分辨我哋係咪一個基督徒。基督徒咧，其實咧真正能夠分辨到你咧，係你入邊嗰種嘅屬靈氣質，你一種嘅香氣。我睇過本書咧幾得意嘅，佢話以前啲農夫咧會喺自己嗰啲牲畜上面咧就加啲嘅記號，可能係鉗佢隻耳啦，或者咧呢隻腳綁條繩啦但係今日我哋做基督徒咧，我哋身上咧冇辦法綁一個記號。喺你嘅身上，其實神已經俾咗6樣嘢你。當你今日聽我講完道之後，你發覺呢6樣嘢喺你身上面揾到咧，我恭喜你因為咧你已經有呢個戳落去個烙印啦。咁但係如果你真係揾唔到，或者咧有啲嘢差咗啲嘅咧，咁麻煩咧你就思考下、學習下，去真係同聖靈祈下禱去學習改佢啦。今日咧其實咧分享嘅章節就冇咁少㗎。咁阿輝哥成日提醒我咧，即係唔好講咁多聖經，啲聖事唔會用屎嘅。咁所以咧我就做咗個 PowerPoint。咁其實咧就有多17節嘅，即係講到27節。咁以我嘅速度咧應該比較快。咁下一頁啦，唔該。咁我希望咧就一人講一節啦。喺我左邊，即係呢一邊嘅弟兄姊妹先讀啦，就讀單節啦。呢一邊就讀雙節啦。咁可能咧讀聖經大家冇眼瞓嘅。單節、雙節。1、2、3，開始。耶穌從起初原有的生命之道，就是我們所聽見、所看見、親眼看過、親手摸過的。這生命已經顯現出來，我們也看見過，現在又作見證，將原與父同在。這顯現與我們那永遠的生命傳給你們。我們將所
你今日你嘅嘢可唔可以俾神知道咧？打疑唔該。原來呢度講緊第4節，如果我哋嘅生命係同神嘅生命係可以連貫咧，咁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得到滿足嘅喜樂啦。有啲條件喎，就係首先我哋要行喺光明入邊，我哋可唔可以同主一齊咧去行喺光明入邊咧？你可以問下自己。如果今日我哋係神嘅兒女，生活咧一定有神嘅反射嘅我哋咧一定會有個聖潔啦，有個公義一定有呢啲咁嘅特質喺我哋身上面顯明㗎。你會唔會有你爸爸媽媽嘅特質咧？我咧就好有我屋企人特質嘅。我屋企咧4兄弟姊妹啦，除咗我媽之外咧，我係全家最細聲嗰個。咁即係我屋企啲人咧，個個都唔使用咪㗎。兼且咧，我試過咧好細個嗰時9歲到啦，咁我試過揾同學咧，咁以前冇手機㗎嘛，我哋興玩咩嘅咧？即係屋村嗰啲咧，住15樓咧，喺地下上去聽唔聽到啊？真嘅喎，去練習下自己把聲，即係我屋企就係咁啦。我屋企嘅特質就係咁，個個都好大聲嘅。我記得我屋企咧瞓老家咧，我隻貓咧嚇到咧啲人喺台底度喊㗎，因為咧佢好驚到佢震如果我屋企鬧交咧，我通常唔出聲，因為唔夠屋企人大聲。喺每一個唔同嘅家庭文化長大咧，總有啲唔同嘅家庭嘅文化嘅。前2日咧有一班嘅弟兄姊妹啦，除咗我自己教會，仲有一啲外會嘅即係弟兄姊妹咧嚟咗屋企，咁就開即係傾下點樣談戀愛啦。咁因為我哋自己嘅會友咧就係比較好初期談戀愛，而人哋教會嗰啲咧就即係拍咗一段長嘅時間，咁彼此去探討下。我發現好得意喎，通常咧個女朋友去投訴個男朋友好粗魯食嘢好快或者咧有一個 case 幾特別嘅。佢講咩咧？佢同男女朋友拍拖嘅時候咧，喺一間即係大快活麥當勞嗰啲啦，大家最中意去㗎啦。咁當佢哋食完嘢咧，個女仔一擺低隻匙羹咧，個男仔就即刻拖佢出去俾錢，係一啖水唔準飲，氣都唔準唞，呢個男就走咗出嚟啦。咁當時候嗰個女仔就好興啦，搞乜叉真係5分鐘都唔俾我坐一坐，我已經唔係要畫翻個樣，又唔係要畫搽唇膏，我已經唔係一個煩嘅女仔啦，你做乜嘢咧？咁跟住我哋就全班人停低問嗰個男仔，點解食完嘢一定要走乜食嘢係唔使走嘅咩？我屋企係咁嘅喎，做乜唔走咁跟住我就明啦，原來喺佢成長背景咧，食完嘢留低咧係有問題㗎，所以咧佢就一定要走又或者咧係嗰啲女仔咧，佢會覺得咧，我哋最中意 shopping 㗎嘛，點解你行下街你話悶我最中意咧就係睇下時下嗰啲衫㗎嘛，點解你話我麻煩原來屋企咧佢啲姊妹咧好中意睇衫，所以今日咧我哋發現咧，你喺你嘅身上一定咧有啲屋企人嘅特質嘅。當然唔使話俾你聽啦，我個仔嘅唔可以有咁大聲啦。如果你識我仔，今日我哋係上帝嘅兒女，我哋有冇天父嘅特質咧？我哋有冇上帝嘅特質咧？如果冇嘅時間咧，今晚要做一個功課，就係打開你本聖經入去揾你應該有啲咩特質然之後咧翻去咧好好自修下。冇可能你係天父嘅兒女，你係冇上帝嘅特質，呢樣嘢梗係唔知邊個生。好，我哋睇下喺呢度講到咧佢話咧第8節嗰度講咧，如果我哋話自己冇罪咧，係一個自欺。原來咧自欺係一個習慣嚟㗎。可能咧你從細到大咧就俾你屋企人咧教導，你係俾人慣，以至你會喺一個過分自欺嘅環境底下，成為一個過分自欺嘅人。你唔信？我唔知你細個當你爸爸媽媽要你食飯嘅時候，佢會唔會同你講：阿仔女快啲食啦，食完有雪糕食㗎咁。但係有雪櫃冇雪糕㗎。嗱考試考第幾？我帶你去海洋公園玩。原來我冇諗咁做。每一次佢都係講。
你放過下自己咧？你真係去耶穌嘅面前，俾心機認清你嘅罪。神佢話佢係信實，佢係公義嘅，唔好再攬住支罪過人世。你放過自己，你真係好好去省察自己，到底你有乜嘢係得罪咗神嘅咧？神佢話佢真係會饒恕你。喺呢度有個小結，下一張唔該。如果你有筆嘅可以寫一寫。好想大家咧寫低咧就係、原來咧我哋要行喺光明中咧係有條件㗎。條件就係你好似神一樣喺光明入面。阻礙我哋嘅咧就係罪啦，同埋我哋嘅罪行。點樣去行喺光明中咧？就係、你要認自己嘅罪，希望神赦免你，而且咧佢嘅寶血去洗淨。特別咧依家有聖餐，我知道我見到好具體擺咗。如果你咧唔好好去認你嘅罪咧，原來聖經講咧你係愛自己嘅罪，唔知咩味道嘅咧。行喺光明中，你嘅喜樂可以得到滿足，真嘅喎！大話愛嚟講大話，冇第一個大話就唔使有第二個大話，冇第二個大話唔使有第三個，一路排落去，以致你成為一個好光明嘅人，就係、你保護喺黑暗。好，下一頁唔該。跟住落嚟咧，想同大家講下咧，你要遵行神嘅誡命。咁咧，好想大家咧一次過咧讀呢個2章1至6節。咁亦都係啦今次調轉啦，你讀書啦，你讀單節，你讀雙節。麻煩呢邊先讀，唔該。1、2、3。我小子們啊，我將這些話寫給你們，只要你們不犯罪。若有人犯罪，在乎那裏可有一位中保，就是那義者耶穌基督。他為我們的罪作了挽回祭，不是單為我們的罪，也是為普天下人的罪。我們若遵守他的誡命，就曉得是認識他。人若說我認識他，卻不遵守他的誡命，便是說謊話的，真理也不在他心裏面。他遵守主道的，愛神的心在他裏面實在是完全的。從此我們知道我們是在主裏面。人若說他住在主裏面，就該自己照主所行的去行。好，唔該，上翻上一張先。我相信咧大家都明白咩為止各有各法，家有家規㗎啦。如果信徒咧你唔讀經、唔祈禱、唔傳福音、唔孝順父母又唔愛人，老實講咧，俾人好順啦，算鬼數啦，搞咁多嘢做咩咧？我唔知道大家咧特別在當中好多青少年人啦，你咧可能屋企咧媽咪咧叫你啦，每晚咧8點鐘好啦，翻嚟食飯啦，即係行翻嚟食飯啦。如果你嗰晚唔得閒咧大個仔大個女啦，6點鐘咧你就打我翻屋企通知下我啦。但係你咧就唔知嗰晚係搞乜事，又唔通知啦，又唔翻去食飯，唔知你阿媽會點對佢？如果係我個仔咧，佢就知味道，佢起碼要諗3個藉口，或者3個原因向我解釋。如果唔係咧，佢冇辦法游說得到我咧，以後再煮飯俾佢食。明知讀書係你嘅責任㗎啦，我唔知點解你考試仲會不停攬住腳機打，不停喺度煲緊呢個日韓劇。我真係好唔明白咧，你明知道咧你自己咧應該做啲乜嘢，但係你又唔去做。我唔知道咧，如果你去唔做自己嘅責任，當你考試出嚟嘅成績咧就係嚇親人，或者你咧做咗啲唔應該做嘅事，然之後咧你父母咧捉住你走去揾教會嘅導師，又揾阿輝哥啦，揾呢度嘅負責人啦。喂，信耶穌咪信成咁㗎？點解會咁㗎？我俾人質問過，我都唔知點答佢。點解信耶穌信得咁差？你諗下，今日如果因為你嘅行為換到你側邊嘅弟兄，你都衰硬啦。但係今
初原有的，小兒啊，學識信靠你，因為你們成了教開者。小子們啊，我曾寫信給你們，因為你們認識父。其實咧，即係阿苗條偉啊，阿苗條偉嚇老㗎啦，佢仲大過我。咁咧，佢咧就做緊一個聽學加入教學。你會發現咧，啲惡人咧唔易做㗎，佢一定係比較聰明，因為咧佢又要做黑幫生意啦，又要做呢啲妓女生意啦，又要做嗰啲黑社會啦，好辛苦㗎。所以啲惡人咧，聖經形容佢哋咧，原來嗰啲哮叫嘅獅子。成日咧去研究咧，即係點樣去吞噬一啲咧可以食嘅。有一啲嘅報告研究咧，唔好問我啲係咩報告啊，因為呢啲好差。佢話啲兔仔咧或者弱小嘅動物咧，經常性喺森林入邊咧死咗咧，個原因係咩咧？就係聽到哇咁樣嚇死，啲兔仔嚇死㗎，唔係啲獅子度咬㗎。其實我前身係教書嘅，我最高明咧就係大聲，邊個好學生喺面前瞓嘅覺佢就知嘅，係未失敗過。所以咧，我鬧到邊個瞓覺咧，我就中意隔離敲佢。揮我通常都係唔做嘅。如果你嘅屬靈生命咧，淨係停留喺基督道理嘅開端，永遠咧都唔能夠咧去到一個完全嘅地步咧，我就真係唔知點辦。即係點咧？我唔知大家咧有冇養過一啲即係貓啊狗仔啦。細個時候好可愛好得意嘅，但係咧佢咧就係食奶啦。我屋企隻貓咧細個時候跳舞高啦，有啲蠢嘅。咁咧食奶啦，唔識食乾糧，你成日都要教佢去廁所。早排咧有個我哋教一個太太啦，咁啊生咗個 B B 女，好可愛嘅。咁1年之後咧，哇個 B B 女好叻，識行，又識自己食，食完啲通心粉咧擺埋上個頭度捽添，咁啊好勁。我其實好欣賞佢喎，你知唔知一個 B B 出世嗰個嘅階段，由食通粉阿媽餵到揦嚿通粉上頭捽，佢個智慧有幾高啊？佢成長咗幾多啊？但係如果你發現有一個小朋友一個 B B， 佢出世一路大都仲係食緊奶，10歲仍然要咬條片，因為會奶尿。10歲佢仍然人哋餵佢食嘢，而自己唔能夠食嘢，你會點睇咧？今日我唔知大家信耶穌有幾耐？如果你係啱啱信嘅，我恭喜你，你聽完我呢篇道你翻去快啲成長。如果你係信咗5年嘅，你都未能夠睇完聖經一次嘅咧，快睇下啦！8年喎，你應該係喺教會咧學習做組長㗎啦，但係你仍然係一個 BB 喎，哇！呢個係咩嘅道理啊？你諗下，教會培育咗你8年啊，連你即係帶下組仔啊、查下經仔啊，你都唔識。查經啊嘛，大組嘛，你都搞唔掂嘅，咁即係教會即係白養你啦，真㗎！我仔8歲嗰陣唔係冇8歲咁細，佢4年班幾多歲啊？4年班，呢個一定過4年班㗎啦，4年班大嘅時候10歲到啦。好，我講笑啦，對唔住啊。好啦，咁10歲嘅時候咧，我就教我仔做咩咧？嗰時佢信咗耶穌一段時間，我就教佢祈禱，傳福音俾啲同學。我就教佢咧打電話睇下有冇同學仔4年班睇下可唔可以翻嚟。咁初時梗係失敗啦，因為真係得4年班。到5年班嘅時候咧，我哋祈禱見果效啦。佢竟然帶咗一個插班手
放棄自己。如果個媽媽去放棄佢個 BB， 個 BB 只有係咁大嘅。但係今日你嘅導師唔會放棄你，你嘅教牧同工唔會放棄你，但係你自己唔好放棄你自己。下一頁今日如果你返教會5年打上，你都仲係一個返咗5年嘅初信者。你返咗教會10年打上，你都仲係返咗10年嘅初信者。唔怪得我姐會揾你啦，我都揾你啦。你咁養雞，你要大個㗎啦。所以咧，你嘅屬靈生命要成長，大家寫低佢，靠主咧去勝過呢個惡者。最後啦。寫埋先啊！屬靈生命要長進，靠主係勝過惡者。你唔掂㗎，但係你嘅耶穌掂。但係如果你永遠都係個 BB， 真係唔掂。好，下一頁。最後啦，2節，咁我想請呢邊讀第1節啦，15節短啲，16節你哋讀啊。好，1、2、3。唔難㗎，點解咧？我一講你就明啦。我唔知大家咧真係咧細個讀小學嘅時候，你一定係超越咗個階段咧，就係超越咗幼稚園嘅年代。當你上中學咧，我唔知有冇人傻到會着翻嚿小學校服走喺街度咧，係周圍咧去買魚蛋食咧。我唔會啊，我諗唔會。你上中學你唔會抄翻小學套校服，着下先我回復小學嘅感覺。唔會㗎，如果真係有咧，介紹我識，我好想食。你真係好特別。今日你已經屬乎耶穌㗎啦，你可唔可以唔好着翻個小學嘅衫走上街咧？即係話你今日已經入咗大學㗎，你仲走去着校服，除咗你真係要上台做戲之外，今日你屬乎耶穌，你就要放棄世上嘅嘢，去跟耶穌，就等同一對嘅男女朋友，當你進入結婚嘅時候，你唔可以再翻轉頭去睇下其他女仔先，睇下其他男仔先，咁樣你嘅婚姻就一定係注定失敗。聖經講到有3點喺第16節嚇。第一點咧就寫得好清楚啦，肉體嘅情慾。呢個咧我查一啲嘅書咧，佢話錯用喺身體上嘅一啲咧嘅慾望，即係一啲不必要嘅慾望，例如咧你係明明你1日3餐已經好足夠㗎啦，咁你咧就去奢求咧食一啲唔應該食嘅嘢，日日包心刺肚，咁你好快咧就賺到唔知點算啦。特別咧我咧就有啲糖尿病啦，咁我就成日咧都話俾身邊人聽，你千祈唔好請我食好嘢。你請完我食好嘢，我要瞓醫院嘅。所以咧，每一個人咧有啲唔應該有嘅慾望，但係你又好想去試喎。但係當你有嘅時候，可能亦都唔係一件好事。特別咧，你千祈唔好希望你中六合彩，中咗之後咧，可能你就會放棄你而家人生有好多嘢，更加會得罪神。第二樣咧，我見到咧，第二樣係咩啊？眼目嘅咩啊？眼目嘅咩啊？好多人咧都好中意眼目嘅情慾嘅，佢中意咧睇一啲咧好刺激嘅嘢，特別咧係喺嘅觀感上啦，去滿足自己。成日咧都即係有啲人咧就好恨咧去睇下有冇啲僵屍片或者一啲好刺激嘅嘢，甚至咧係好留戀一啲網上嘅世界。我唔知道咧，大家會唔會去過分留戀你手頭上打架機咧？女性你會唔會過分嘅好中意去買一啲你已經擁有嘅嘢咧？我成日聽見一啲叫做高踭鞋女郎，即係點咧？好中意買高踭鞋，一打開嘅
俾大家聽。佢話凡好樹咧，好嘅樹啊，都會結好嘅果子；唯獨壞嘅樹咧，先結壞果子。所以憑着咧，佢哋嘅果子咧，就可以認出佢係一個咩人。你自認自己係個咩人咧？好想大家咧一齊合上眼睛，我哋做一個結束嘅。神啊，我多謝你，因為你叫我哋認識自己有冇你嘅品格。今日我哋身為你嘅兒女，如果我哋真係去睇翻我哋嘅生命，原來我哋都係一片空白。原來我哋真係咧冇喜樂，我哋又會喺黑暗入邊。我哋冇聽過你嘅教訓，我根本就唔愛弟兄，甚至我哋對世界同惡者同時屈服。主啊，求你原諒我哋。如果唔係嘅時候，求主啊，你真係時刻嘅提醒我哋嘅生命，我哋要更加像主耶穌基督你自己。聖靈啊，我邀請你咧，真係時刻嘅同我哋同在，你嘅感動唔好離開我哋，特別唔好離開今日呢一班嘅青少年朋友。主啊，你祝福感光堂，亦都祝福香港月光基督教會，因為我知道呢一班年青人係屬於你嘅，無論係而家喺邊一個光景，主啊，我知道你都會講一句説話，你每一個都係我哋所愛嘅，你係我掌上明珠，唔好放棄自己。即使你今日真係有唔完美嘅，神啊，因為你嘅愛，你都與佢哋同在。主，我哋多謝你，願意今日佢哋聽到都刻喺心入邊，時刻嘅去愛你。因為祈禱奉耶穌名求，阿們。多謝大家嘅引導，主席唔該。